好，去到第三條咯喎。嗱，咁你而家睇到咧一塊長24厘米嘅廣告板，咁佢有個鋼索 CE，咁就即係拉住喺埲牆度。好啦，佢而家問你 CA。好，咁咧，咁就你睇到，哇，幅圖好似有啲亂喎，唔緊要，我哋抽佢出嚟，係咪？下面有啲公仔，我哋唔好理佢。係啦，咁就 ABC，咁直角37度，A boy 24，而家求呢隻，係咪？好啦，咁我哋望望，咦 ？AC 係對邊 ，A boy 係鄰邊。對鄰，咦？對鄰係咩啊？對鄰係 tangent 喎，係咪啊？所以 tangent 37度就等於 AC 除24。好啦，咁今次咧，咁我哋就要將個24乘過去啦，係咪？24 tangent 37度，你會做到咧？答案就係18.1個 cm 啦。答案係 boy。